各位好啊，我係大埔利嘉閣嘅 Leo Lee， 今日就喺明雅苑嘅明昌閣介紹一個好靚裝修嘅租盤，有請我哋上去參觀啦。入到嚟客廳，做到頂嘅電視櫃。好靚嘅景觀，呢度就望返三水學校啦，同埋工業村嗰邊啦。房呢就係望呢個大埔吐露港同埋海濱公園嘅。呢個單位就配置咗床啦、衣櫃啦、床架啦，呢個係做到成個儲物嘅，加個床架，有冷氣機加埋風扇嘅，客廳都有風扇。廚房一眼見晒，煤氣明火煮食啦，好光猛開揚。有興趣睇呢個單位聯絡利嘉閣 Leo。